今日同 Joy 哥哥咧路過中環，佢話咧想買架校巴做禮物，所以咧我哋就嚟到中環街市度去揾啦。中環街市呢度除咗好多適合遊客嘅鋪頭之外，都有好多鋪頭啱小朋友嘅喎。好似呢間丁丁辦館就有好多香港特色嘅紀念品同埋玩具。而呢間 Never Shuttle 呢，就主要售賣香港交通工具嘅模型。行咗一輪，終於都去到我哋最終嘅目的地 Tiny 啦。我哋揾到個校巴啦！好靚啊，多謝神。呢度有咁多款唔同嘅車同玩具，Joy哥哥睇到唔捨得走啊！買禮物又點會少得家姐嗰份啊？所以我哋嚟到最後一站扭蛋鋪，扭個蛋俾家姐啦。好，係咩嚟個？啊，真係攞住卡啊！唔係喎，小白嚟嘅喎，我都小白啫喎，係咯，我都你中意嗰個喎。抽咗一次，抽唔到家姐中意嘅住卡華，唯有再抽多一次啦。啊，得啦。哦，咁呢個俾家姐好嘛？係咪啊？滿載而歸，係時候返屋企啦。我哋今日就嚟到呢度啦，你記得like、subscribe、評價我哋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